咁同大家報道完銀漢街呢條街準備拆卸嘅地方之後呢，就要同大家行下土瓜灣道咯。咁土瓜灣道一立呢，都有好多地方已經係拆卸㗎啦。咁就大家去認識一下啦。一路行落去呢，你都見到係準備拆卸嘅樓宇。咁呢啲唐樓呢，係一間接住一間嘅。咁大家見到呢，係圍咗一啲石屎躉啦。咁就可以望一望嗰個門口嘅喎。大家可以望一望呢度啦，一啲準備拆卸嘅大廈，嗰個門口已經係圍封咗㗎啦。咁就見到佢有啲貼咗告示啦，係關於一啲拆卸嘅資料，例如邊個負責呢個工程，咁同埋一啲告示話唔好擺一啲同地盤冇關嘅嘢啦。如果放啲雜物都會被清走嘅，一啲電話嘅資料。咁我繼續沿住呢個土瓜灣道一路行呢，咁啲巴士站都係要運作嘅，只不過係已經好似圍咗一啲鐵柱，咁之後呢會一路圍封，之後呢大家會見唔到上邊嗰個建築物，因為會有啲布一路鋪落去嘅，依我嘅理解就。咁大家一路行呢，啱啱我哋經過就係銀漢街啦。咁而家帶大家去下一條街就係鴻福街啊！大家留意下呢個招牌，呢個牌啦，鴻福街。曾幾何時呢度好旺嘅，咁見到全部都變成一個拆卸嘅地盤呢。如果你曾經喺呢個土瓜灣區住過呢，你就會覺得好唏噓啦。咁如果你係一個啱啱嚟土瓜灣呢，你冇咩感覺嘅。舊嘅嘢，當係一個未曾經歷過呢度嘅人，未曾經歷過呢度嘅繁華呢，你唔會有覺得傷感嘅。你只係覺得一啲準備拆卸嘅樓宇，最好就係快啲拆卸啦，咁可以起啲新樓啦。但係如果你曾經喺度居住過，曾經喺度做過生意呢，咁你係會覺得有啲唏噓啦。你喺呢度曾經同朋友一齊開心過、玩過，咁係兩種截然不同嘅感受嚟㗎。